我哋所有音樂嘉賓啊，又好耐冇見曾比特啊，係，冇錯，我就係咪曾比特。耶！喂，咁啊，我哋咧又送上新嘅卷軸俾你啦，係啦，每次都有啊。今日送呢一卷又學你出新歌啦，加入新公司啦，新嘅開始啦，各樣嘢。冇錯，所有嘢都係好嘅。再嚟過，咁啊有呢一句啊，曾比特為而出啊！突圍而出幾好啊！突圍而出呢個幾好啊！居然未用過呢個，我覺得呢個幾好啊！呢個出嚟啦，係啊，突圍而出啦，即係可以喺即係音樂作品上面啊，各樣嘢都可以突圍而出，俾大家可以見到 spot 到你啊！天氣凍都好多嘢會得啦，係啦，即係例如係啊。係啊，啲頭髮啦，豎起頭啊，係啦，係啊，係好緊要啊呢個。咁希望你中意呢一句啊！多謝你中意啊，突圍而出好啊！係啦，咁啊同埋我哋嗰個樣喺度啊，今次呢一個係見我哋兩個嘜頭喺度啦，終於係嘛？係啊，終於有翻我哋嗰個樣衰衰嘅樣喺度啦。喂，係喎，即係恭喜你啊！首先即係有新嘅開始各樣嘢啦，咁樣。其實而家係咪一個叫做蜜月期咁樣嘅狀態咧？而家你自己你覺得係點樣樣咧？好似新人咁，好似新嘅開始。你哋唔講蜜月期都冇乜嘢，一講完有啲驚。點解咧？點解會驚嘅？蜜月期後邊跟住就好難預料啦，咁樣。哦，都唔係嘅，有啲人過咗個蜜月期可以繼續更加 sweet 落去咁樣。係啊，我自己覺得就係依家其實係磨合緊一個大家。即係工作嘅模式，包括團隊也好，包括同高層啊、其他唔同所有嘅部門啊，都係一個處於磨合緊嘅狀態。咁我覺得 so far 大家嘅工作模式啦，咁啊大家嘅嗰個合拍嗰個感覺，其實一路都有喺度嘅。咁所以唔知算唔算係蜜月期，但係我自己 feel good 去大家一齊去工作一齊去衝呢個感覺咯。最初係抱持一個點樣嘅期待，或者可能抱持住我希望同新公司去夾嘅時候，可以有一啲嘅畫面，有一啲我想做到嘅嘢係咁嘅，我係帶住咗呢一啲嘅諗法入去嘅咁樣。會有討論咯。其實更加重要係喺音樂嘅方向上。咁因為我自己有好多嘢想去做嘅時候，尤其是廣東歌我想去做嘅時候，咁可唔可以 support 到我想做嘅，或者嗰個自由度呢？呢個其實都緊要。咁後來同Manny 去傾嘅時候，咁的而且確係可以做到呢樣嘢，俾我一個空間去做我想做嘅嘢。當然有 balance 嘅，一定要，但係起碼我嘅想法係可以接納，都係可以即係可以收到 feedback 嘅。我覺得呢件事係我喺呢段時間我收到覺得我最舒服嘅一樣嘢。咁所以尤其是今次說出個未來呢首歌啦，即係都好大程度上係我自己一個喜歡啦，或者我真係想做一個咁樣嘅類型嘅係啦，一個因為大家知道 funk 或者 rock 未必係最受歡迎嘅嘢，但係佢算係冒險嘅一件事。我自己都 appreciate 即係大家同我一齊冒險咯。係因為一路由你出道嘅時候，一路識你同你傾你中意嘅音樂類型啊，你自己都係係啊，即係你會有好多嘢同埋你個 character 點樣，我哋就會知道噶嘛。咁其實即係如果回帶翻少少去到真係講緊之前同舊公司叫做係咪差唔多去到尾嘅時候完結，你自己嗰個階段就係咪好似企咗喺一個分岔路嗰度，要諗好多唔同嘅 option 喺你眼前，你要去稱左稱右稱揀一個咧？有啊，即係分叉的感情線啲 friend 係啊，正等我為你蔓延。係啊，要蔓延下。係啦，嗰陣時有啲咩喺面前你會考慮咧？其實彷徨嘅、迷惘嘅，因為一完咗之後，考慮嘅嘢變咗係我究竟係咪繼續大公司，定係我想獨立？因為好多人獨立啊嘛，係咪先？咁當然有諗過嘅，真係即係大家見到好多都有講過，就係真係未必繼續做幕前咁樣，真係有諗過呢樣嘢。咁但係你嘅呢幾年嘅一啲嘅努力就冇咗咯。咁我覺得唔 OK。咁同埋即係好唔符合我呢個人設咯。係我明明係一個勵志人嚟噶嘛，點解要放棄咧？我哋唔得嘅呢樣嘢係啦。咁貫徹始終，咁所以選擇翻就咁，我究竟簽大公司定係獨立好咧？咁
其實我嘅性格，我真心覺得，我如果真係做獨立嗰個，應該會傻咗。係啲 admin 嘢啊，好多嘢要處理。喂，嗱，你諗我拍個 MV 咁啊，我連MV 點樣同導演傾，導演後邊嘅嗰啲團隊啊，咁樣各樣嘢，咁可能突然間拍完之後，喂，到期找數，忙緊其他嘢，錢都唔記得俾，即係好多呢啲其實好濕碎嘅嘢，但係你都要 handle 噶嘛。係。咁我其實真係除咗唱歌以外，好多嘢都未必可以咁好地處理，咁所以咧，我覺得我嘅性格咧就真係超過大公司，即係嗰陣咁啱又認識咗 Manny，咁真係成日都講緣分，我覺得有陣時唔信都要信嘅，咁就形成咗今日加入咗英皇啦，咁出咗嘅第一首歌咯，咁樣。個緣分點樣出現呢？即係可能分分鐘好多人，我都想見到 Manny 啊，我都想可以加入，即係你個緣分又點樣可以出現到咧？其實係一個晚會嚟，但係實質嘅地方唔記得咗喺邊度，澳門定係邊度？跟住之後唔知點解嚇，大家會知道，阿咪好似完咗咯，嗰個上一份嘅 contract， 跟住就大家喺度傾偈，咁嗰陣就喺個晚會上面咁啊同 Manny 傾偈啦，係啦。我都唔知佢點知嘅，咁可能冇人講啦。後來先知原來大家嘅都冇乜秘密嘅。咁跟住就開始傾下未來我自己想點咯。咁我覺得係一個閒聊，咁我都冇乜所謂嘅。咁後來就話其實有好多嘅理念，大家好工作上啦，音樂上啦，其實都幾契合嘅。咁後尾我自己喺度考慮嘅時候，好唔好咧？咁再加埋我其實一路都好想再有新嘅廣東歌出，咁我覺得大家喺一個咁夾嘅 moment， 既然係咁，好，我哋就嚟啦，Let's go 啦，係啦，咁所以大家11月就見到我嘅一個 announce 嘅一件事出咗嚟啦，係啦，有個咁嘅相啦，係啦，有個咁嘅一件事啦，係。我想問嗰日咧，你譬如見到 Manny 嘅時候，你一見到佢嗰個 conversation，你已經喺頭先講嘅分岔路當中出現咗一條新嘅明顯嘅發光嘅路出嚟，定係透過可能中間作 on and off， 大家再商量越傾，慢慢嗰條路先出現咧？要 on and off 嘅，係即係唔係嗰問題啫？就出現咗。但係真係有一個即係有一個方向咯，突然間有一個，咁再之後點樣令佢發光呢條路，就真係 on and off 嘅，大家傾嘅，係啦。咁但係最緊要嗰樣嘢，我成日都會需要嘅，都係溝通嘅，我覺得，同埋真係做到我想做嘅嘢。咁所以 base on呢兩樣嘢，咁我覺得大家喺理念上啦，咁大家日後嘅我諗尤其是喺音樂上，大家見到第一首歌真係好我嘅元素嘅時候，就知道嗰件事，自由度係大嘅 for 我。咁所以我開心嘅係一樣嘢就係大家 take 呢個 risk， 咁大家真係做一個好瘋狂嘅作品出嚟咯。同埋我覺得好好嗰樣嘢就係都真係聽到阿咪佢去即係考慮係咪去加入一間新公司嘅時候，首先佢第一樣諗就係我回歸原點，喜歡做咩音樂咧？同新公司係咪可以喺呢方面夾到，然後真係做出嚟啦？而反而係好奇就係好啦，呢個係你嘅 first priority， 你最重視嘅一個元素。咁會唔會真係開始慢慢再逐步同公司去傾嘅時候，就會開始要諗多少少就係我希望可能喺幾多年內我可以開到幾多個嘅 show 啊，喺咩場地度演出啊，出到幾多嘅碟啊？會唔會已經諗到咁遠？定係呢個喺反而係再做住再去諗咁樣咧？Planning 係有嘅，咁同埋目標，例如今年我哋出歌嘅數量，我哋都有一個目標喺度。咁再去到出 show 嘅時候，因為for我嚟講咧，我覺得我哋有個目標就係希望真係27年可以做到個，因為我冇喺香港開嘅 show 啊嘛，音樂會又好，演唱會又好，我都想喺香港開。咁我哋其實目標睇向27年，當然未來嘅嘢大家未知，但係一定有個目標先。咁所以今年咧，其實就係努力做歌嘅一年咯。其實一路傾嘅過程，有冇一個位係一個叫做 turning point 啦，或者點樣係啦，係佢哋啦咁樣咯，有冇㗎？傾嘅過程當中，即係可能佢哋講嘅一啲説話，或者一啲 offer， 或者大家傾到有一樣嘢，你覺得係適合嘅音樂夥伴啊？呢間公司都有嘅，老闆話啟德開 show 咯。緊要呢個緊要，喂唔係，大家聽清楚，啟德開 show， 我話啟德主場館開 show。邊度都好，係啟德就開心啦，啟德都好。唔係講笑呢個，但係咧我覺得係一個好細水長流嘅一件事嚟嘅，真係自然而然去發生嘅。咁所以呢個過程我覺得舒服嘅，咁
之後就真係成功加入咗啦，係冇錯。但係你啱啱講話，即係之前去諗一啲唔同嘅路嘅時候，就有一個念頭，即係話係咪退休？係啦，即係呢個又估唔到你會有呢個念頭。即係雖然可能你好快打消咗啦，但係連呢個都有出現過。有，因為我覺得過往即係大家可能知道嘅，可能報道啊、文章啊嗰啲，我會自己有反思，係咪我有啲乜嘢可以做得更好咧，或者有啲咩其實我係唔應該咁樣處理咧？係咪我嘅一啲問題令到咁多嘢發生咗咧？係咪即係咁？即係因為一路再思考嘅時候，就係咪我嘅性格係咪真係啱成為一個歌手咧？所以搞到呢，即係可能唔係搞到，即係可能呢幾年就比較沉寂咗，咁冇乜歌。咁歌手你知咁。歌手冇歌就得翻對手啦，係咪先？咁呢件事係唔 make sense 嘅，咁所以咧，最後我真係一路思考嘅時候，但係的而且確啱啱所講，呢幾年做過咁多嘢，認識咁多人，其實如果咁樣放棄，我又唔係好甘心，咁所以好快打消呢個念頭。係咁呢幾年好似咁講，即係會遇到好多唔同嘅人啦，學藝人、音樂人等等。佢哋有冇一啲即係鼓勵你嘅，令你堅持，即係好似新歌講咁嘅，即係係會令你堅持。就算你啱啱個念頭都好啦，都會令你覺得係喎，其實我中意音樂應該繼續去。有冇呢啲咁嘅前輩啊、同輩等等講過一啲嘢 inspire 到你咧？你覺得？有嘅，即係偶爾佢哋都有鼓勵下我㗎，係啦，好偶爾咯。其實去到一個位係真係覺得呢幾年我係咪做得夠好？即係我會有自我懷疑。咁但係好彩嘅係，自己望翻啦。咁好多時候，即使唔係喺出歌嘅階段，咁我做過嘅一啲 show 啊、啲表演，真係認識咗好多好好嘅朋友，好多好好嘅前輩。咁其實呢啲所謂嘅經驗，係一個好大嘅一個養分嚟，對我嚟講。係因為個眼界都唔同，即係雖然話音樂作品呢段時間叫做冇咁多啦，但係你其實你都係做緊歌手另一樣嘢，即係去表演啊，去參與呢啲節目嘅時候等等。你有冇話其實呢一個 side 嘅養分，你自己經歷到，即係你覺得得到嘅會係咩咧？會穩陣咗咯，係啦，因為我覺得睇更加多唔同嘅人表演，尤其是犀利嘅人，你喺佢哋吸收到好多嘢嘅。喺佢哋嘅表現，我覺得眼界大開代表嘅係你知道自己嘅能力去到邊度，或者呢一個台你點可唔可以 handle 到？其實你好有一個我形容為叫做自知之明啦，係啦，你知道你點樣可以 handle 到呢一個台，或者你點樣可以壓到呢個場㗎嘛？又唔好話壓嘅，但係你知道你自己有能力咯，係啊，所以我覺得呢段時間嘅一啲經歷，同好多唔同嘅音樂人，同好多唔同嘅前輩合作，其實係一個令自己成長得更加，即係喺演唱 live 上面係更加穩陣、更有信心嘅一個經驗嚟嘅。而呢一個啱啱阿 Mike 所講嘅嘢呢，我覺得喺最近即係我睇翻網上面嘅片段呢，即係佢同李佳薇合唱呢個愛是最大權力，我覺得好體現到嗰一種嘅淡定，嗰一種嘅穩陣，係咪真係而家都好適應咗一個好大舞台，去真係同好多樂隊嘅朋友一齊去夾一首啊，自己想點樣呈現一首作品嗰一個嘅模式呢？咁樣背後幾緊張你唔知啊？睇你睇我背後，擰轉身睇睇咁，擰轉身俾你睇睇。因為我覺得越大舞台要求嘅細節越多。咁其實呢一首歌啦，即係講啱呢首歌，其實由可能一句嘅 phrasing 啊，或者係和音點樣去行3度5度，我哋點樣去唱，點樣去捉，咁可能啲 ad-lib 係點樣行，我哋一路都喺嗰幾日不停咁喺度互相同對方對好多。咁我覺得其實 somehow 都係一個經驗嚟，就係你越咁大型嘅舞台，有好多嘅細節，可能你冇乜點留意，嗰啲所謂嘅細節就係決定成敗嘅。咁所以其實深刻都係對翻我自己講，係你要去拼命地將你做嘅嘢要做好，唔係淨係做好咁簡單，而係好多嘢你要做得更好。係啊，咁所以呢一啲嘅經驗，其實對我嚟講就係我知道有邊啲位係一啲可能嘅細節，我要可以再做好啲。呢個係我嘅，即係呢幾年可能學習到一個好大嘅嘢。係，因為你錄音嘅細節，現場 live 表演又有呢一種嘅細節咁。尤其是現場一剔過嘅時候，你得唔得可以做得咁 perfect 咧？你唔 perfect 都可以做到個9成8成咧？係啊。
其實我好想好奇咧，係咪真係會喺呢類型嘅節目或者場地當中做嘅時候，真係會對你哋嚟講就係唔係就係真係就係呢一剔噶啦咁樣？當然係可以嚟多剔嘅，絕對得嘅。無論內地有香港有節目，一定可以做到呢樣。咁但係當刻你去演出嘅情緒嗰一剔就係嗰一剔，你點樣去演繹得更好？你後邊點樣補，其實都唔會補到嗰個感覺出嚟。呢一剔呢個 live 係最真實嘅。咁所以其實放我啦，都係嗰句就係你嗰一剔，你如果做得唔好啊，其實點呢啲細節啊，你點去揾得佢做到更加好？如果做得唔好就係 fail 嘅。咁嗰一剔其實亦都有人見到，亦都有人知道。你自己都覺得唉，其實真係唔合格嘅。同埋其實會有一種本源就係譬如我自己即係自己開 show 咁樣，你都唔會有。係啊，你唔會想喂我哎呀呢首歌唱衰咗，再嚟多個先咁樣，即係唔會㗎嘛。真係本住一個 live show 咁樣去做咯。所以所有嘢其實尤其是係 live 啦，無論電視也好，出邊商演也好，其實永遠都係第一次機會。今日鬆音樂嘉賓啊，繼續有 Mike 曾比特喺度啦。咁啊，頭先都有講咗過去一段時間啦，比較多就真係集中喺做表演啊、拍攝咁樣，喺當中學識咗一啲即係表演嘅細節。咁啊，而翻去真係做新歌啦，入錄音室又有呢度嘅細節啦，真係去構思啦。新嘅一首歌嘅時候，有冇點樣去同公司大家去揾？即係阿 Mike 嘅公司推出第一首歌係一個咩風格？點樣去物色啊？班底嗰樣嘢點樣開始嘅嗰陣時？班底都算係我提出嘅，因為大家都未合作過嘅，我一路都想合作嘅對象嚟嘅。咁今次呢一個用3個字去形容啦，就係玩盡佢。OK 係啦，所有嘅無論歌也好、曲也好、編也好啊、詞也好，我哋都係一個心態，就係我哋嚟一個勁嘅瘋狂嘅一個旅程，包括拍 MV 都係一個好瘋狂嘅，我哋拍咗有一個通宵拍咗13個鐘好似，咁所以一切呢一首歌其實都係一個感恩與瘋狂嘅旅行啊！但係咪嗰一下就係諗可能做呢首歌嘅時候，第一刻諗到要玩盡佢嘅時候，就諗到阿杜啦咁樣？係啊，因為尤其是喺音樂性上面。因為我同阿杜認識嘅時間都長，佢都知我中意啲乜嘢，咁所以呢，我都好相信佢，即係我都好感恩佢願意抽佢嘅時間，因為佢真係好鬼忙。咁佢願意抽呢個時間同我一齊去癲，因為呢一首歌原本收到嘅 demo 呢係得半首，拜託咗嘉銘去完整咗呢首歌之後呢，個 groove 其實可能最開頭都係比較OK 硬嘅。OK， 但係真係到完成咗成個編曲嘅時候，哇！我第一個諗法就係 live 真係彈到嘅咩？係啊，真係玩到咩？係啦，我聽到你彈到先咁啦。跟住阿杜就話：係 live 再算啦，係啦咁我哋就即刻出去錄音，大家聽完都覺得好爽。跟住尤其是試啲聲嘅時候，咁尤其是某一啲段落又好鬼高音啦，咁跟住一路喺度唱嘅時候，跟住阿杜話：不如你試下咁樣唱嘅時候，兇狠啲，我哋衝上去啦咁樣。我話阿杜 live 我真係唱到咩？唱唔到點好難唱。佢話你錄咗先啦，咁我哋就再試啦。試完之後我再問多句：喂 ，live 真係得咩？你錄咗先好聽咁樣 ，live 再算啦，咁樣又再算 ，OK， 好，我哋再算啦。咁跟住之後咧，成首歌出嚟咧，大家錄音嘅過程其實玩得好開心嘅，因為大家都好 into 呢首歌，係，同埋亦都證明咧，頭先聽呢個過程啊，我聽得出阿 Mike 係好希望將呢一首歌真係喺好多嘅 live 當中帶到俾大家去聽。喺啟德要聽到呢首歌，要啦，一定要啦，呢啲站咁樣。嗱，咁但係咪撕出口做第一首歌嘅時候已經係好決定啊？真係想嚟啦，真係要做首 funk 噶啦，咁樣要係有一種咁樣嘅感覺。我本身冇特別話要好 funk 嘅，但係我真係想一個激樂啲嘅，真係玩 rock 啲嘅。咁呢首歌其實一聽嘅時候，我諗都啱去行呢個路線 ，funk 呢個路線嘅。咁真係編嘅時候咧，當然冇預計過係一個咁複雜啦，係啦。因為我本身喂阿杜，我如果有機會都睇有冇機會可以自己彈下咁樣。跟住聽完呢個編曲之後話，喂，我都係停一停啦，都唔好有呢個念頭啦，係啦咁樣。今次我都休息下先，我練下先嚇，我繼續練下先。咁所以我覺得成個過程係大家係一個好對於呢首歌係玩得好開心、好盡興。我諗包括阿杜都同我溝通過，就係即係啲去彈啲樂手們咧，大家都玩得好開心。
咁嗰時，譬如你真係揾咗佢嘅應承去做嘅時候，你就話即係有個共識，大家就話玩癲啲，玩盡佢咁樣咯。咁佢有冇都可能有一啲佢嘅想法，可能都會提議俾你所謂咩叫做玩癲啲咁樣樣，佢都有佢嘅 perspective 去提出俾你哋去傾咧。冇啊，我100%信任佢。咁呢一首歌喺編曲上嘅方向，我完全係交晒俾佢。係啊，咁所以我等佢俾我驚喜。咁當然 feedback 翻嚟就係又驚又喜啦，係啦。喜就係真係好正，係啦。驚就係即係我自彈自唱呢件事就推下先，唔知推到幾時啊？係啦。如果後邊再喺度編嘅話，就係好困難地，我自己彈唔到嗰啲，有機會。唔係咁，同埋如果以 live 嚟計，可能你呢一首歌又要做多啲可能跳啊，或者可能有啲 body gesture 啊，咁彈呢啲嘢可以 hold 翻俾 band 先嘅。揼吉他啊，係啊，唔係嘅，係啦，我哋唔可以咁嘅。但係喺嗰個歌詞嘅部分，即係呢一首歌要玩盡佢，哇！個歌詞就真係好難諗啦，因為你要玩盡一件事，又好似點樣玩盡法咧？好多個方向可以。因為其實呢一版係即係最終版啦，我哋前後後都3-4版嘅改咗。咁最開頭收到嘅時候咧，我哋有個 concept 嘅，大家有個共識就係凍水涼玩一個咁樣嘅，因為即係好似你沖完涼跟住淋個凍水咧，佢有一種叫做提高你身體嗰個快樂嘅因子啊，係有呢個咁嘅功能，即係好似你捱嗰個痛苦，你就會可以好獲得你嘅快樂咁樣。咁但係咧喺最開頭呢一版歌詞其實都即係好貼地嘅，同埋係好容易去理解嘅。咁但係當我編曲出咗嚟之後咧，即係我開始有少少偶像包袱啦。我就多啦，開始想成為一個偶像派啦。咁我就360度轉體跪低啊，睇下可唔可以睇下邊啲位我哋可以調整係啦。咁最大嘅調整，因為我自己唱完之後，我心入邊有個 message 一路都好想講出嚟嘅，就係堅持。呢首歌嘅中心思想即係堅持一樣嘢，堅持你中意嘅嘢就會成功。咁跟住之後，我就再同林寶溝，因為我唔認識佢嘅，因為我自己喺諗填詞嘅時候，我都有問公司快歌可以揾邊個，佢哋就推薦我林寶。咁我自己即刻去做下功課先啦，聽下林寶填嘅歌啦。咁其實我自己係好喜歡嘅，super respect。咁即刻就問下可唔可以幫手。咁所以呢一版喺改嘅時候咧，我自己將呢一個思想話俾佢聽嘅時候，咁得翻嚟呢一個final version，既貼地啦，又符合大家想贏嗰件事啦，係啦，咁我偶像包袱都可以繼續孭住嘅，係啦，所以係開心嘅。但係咪因為頭先你講本身嗰版，即係咪比較貼近你自己，可能 personally 多啲，所以就嗰個貼地感就低少少咁嘅意思啊？本身嗰份詞係真係好即係好多巴胺嗰件事，即係沖完跟住之後你獲得呢一個快樂，你可以做到你想做嘅嘢。咁但係放我自己去唱嘅時候，當然有啲字句喺唱上面會，我覺得可以再通暢啲，因為喺用聲上面嘅問題啦，就變咗。咁再加埋就係邊啲位我哋可以再令佢啲人記憶深刻啲咧？咁或者係邊啲句子或者邊啲狀態，我可以再表達得直接啲、強壯啲啦。咁最後咧，第二版修改翻嚟嘅時候，我哋就變咗有些少嘅調整，跟住就變成今日呢個版本啦。所以其實第二版都貼近今日依家現時呢個版本。咁其實個歌名係幾時出現？我諗因為歌名其實的確係一個幾有話題性嘅名嚟，即係大家都會聯想到，即係嗰個雪字究竟係可以點樣演繹，有好多種啦。你哋呢個幾時出現呢個名？本身即係關於名呢個都改咗幾次嘅，即係大家討論，咁最後大家一致決定就叫做說出個未來啦，即係玩進去啦。咁同埋即係其實說呢樣嘢就係啱啱一路所講所謂嘅呢啲嘅考驗，呢啲嘅難題，其實都未必係難題，有陣時係你自己俾自己嘅一啲內耗，其實你自己對自己嘅潑自己冷水，咁所以你要去get through 呢啲嘢，然後你可以堅持做你想做嘅嘢，就會成功，獲得你嘅未來咯。其實呢個就係呢一首歌想表達嘅一個好中心嘅思想。係，你自己算唔算係嗰啲性格係多潑自己冷水嘅人呢？都多噶，即係我算係嗰啲叫咩啊？都會轉下牛角尖嘅人嚟嘅。係啊，咁尤其是係當我
停低嘅時候，即係我其實算係一個工作狂，我中意做嘢嘅感覺，因為我可以好 focus 做一啲嘢。咁變相如果當我停咗喺度嘅時候，我就會諗點解會停咗喺度嘅？點解冇下一步我可以做嘅咧？咁就會諗有啲咩問題出現咗啊？有啲乜嘢我唔好啊？或者有啲咩係咪做得唔好啊？呢啲，所以我算係一個好容易轉牛角尖嘅人嚟嘅。咁做呢首歌有冇呢啲咁嘅位？即係會唔會諗咁啲人中唔中意呢一面嘅我咧？即係你會唔會做緊呢隻歌都有轉牛角尖咧？定係佢完全做緊嗰陣冇嘢嘅呢隻？當日出歌嘅時候就有。OK， 係首播嗰陣幾驚，係啦，因為我攞住個電話喺度揸到實嘅，幾鬼死緊張，因為真係我啱啱所講係一個大家願意同我一齊冒險，咁但係呢個冒險有好有唔好啊，自己成日都會諗一個唔好嘅，點算好咧？驚，嗰種 send 個 message 發到嚟啦，到點算啦？係啦，咁跟住出去即係一播嘅時候，我就個腦有冇呢啲嘢，即係我係 enjoy，我係喜歡呢首歌嘅。咁聽完之後自己舒服嘅嗰刻，其實又冇諗到呢個所謂冒險啲人中唔中意。係跟住咧，因為嗰陣我仲記得我化妝整緊嘢，化完妝之後咧，MV 準備要出咯，本身都唔記得咗噶，跟住同事喂，你 MV 就嚟出咯，咦係大鑊，再攞住個手機再震歌。咁去到真係出嗰下，即係之後會唔會去到有一種嗰種就係睇唔睇 comment 好咧？即係會有呢啲，即係好扭擰啊！又想知大家點，但係又好驚咁樣，會唔會咧？有堅持唔好睇啊！堅持唔好睇都冇睇嘅，冇乜點睇。但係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呢樣嘢就係你越諗得多咧，即係呢啲係你越驚嘅嘢會有機會發生嘅咧。咁盡量不如唔好留意，我哋好好地做好之後嘅 live，可能話唔定1個月後我再睇翻，可能啲 comment OK 咧，俾定個強心針你，我有睇嘅，OK，係你唔使睇嘅，你唔使睇嘅，我未睇其實，我哋越咁講佢越想睇，就係 OK hold 住先，係好嘅，OK。我又想問翻轉頭就係咧，因為頭先阿 Mike 有講一樣嘢，我突然都幾 relate 到，就係因為佢話佢都係一個幾工作狂嘅人，即係同埋佢會有一種就係好想不停去填滿自己嘅時間表，好想去會諗就係點解呢一刻我自己停低咗咧？係咪其實當初就係 Manny 都幾喜歡你呢一種嘅性格，所以最後大家都可能幾啱傾？因為我記得我睇阿周生咧，即係阿國峰訪問 Manny 嘅時候，佢都有講過嘅，即係佢揀 artist 嘅時候咧，或者佢同一啲 artist 嘅傾偈嘅過程，都會幾留意佢係咪有呢一種好 crave for 我工作要係好滿嘅嗰一種嘅心，係啦，係我諗佢應該有呢個嘅，應該睇到呢樣。不過佢冇話俾你，佢冇話俾我聽，希望佢睇到啦。係啦，其實好多幾 craving，係 food 又係啦，job 又係啦，咩都我出歌乜都我嘅，係啊，所以係啊，太好啦！而家即係可以填滿，我覺得係個充實嘅。係，其實一路聽你介紹新歌《水出個未來》，都感覺到你嗰種興奮同埋開心啦。咁其實即係可以做到自己喜歡嘅風格啊，內容上面大家癲一首歌。其實錄音嘅過程會唔會亦都因為咁樣，其實所以都幾順利地可以好快提煉到嗰把聲出嚟去唱咧？都係噶，我覺得順利嘅，同埋玩，因為我第一次同阿杜合作都要試嘅，我覺得咁的而且確試咗好耐。但係咧，我哋聲就試好耐啦，咪就試好耐啦。咁但係呢一個過程，大家係玩得盡興嘅，因為呢一類型嘅歌，其實最緊要嘅係你個emotion 要夠足。係呢個情緒要俾到出嚟，咁所以呢，去到最後，我哋其實錄嘅一個過程上面係好爽快，不停去試唔同嘅聲，不停去試唔同嘅唱法，所以我算唔算快呢？咁但係我覺得算快嘅，算好順暢嘅，因為大家都玩得開心啊嘛。今日杜有冇話用啲咩嘅方法？因為佢認識嘅佢係一個會識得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去令到歌手可以揾到屬於嗰首歌嘅聲。佢有冇用啲咩特別嘅方法咁樣去試呢？同你佢有個大忌嘅，係啦，佢個大忌就係唔知播啲乜嘢咧，跟住就會令到你好瘋狂嚟笑嘅。可能你就係錄完嗰一句，跟住突然間唔 OK 嘅就，或者一啲你自己唔知點解就會錄咗入去嘅聲，跟住就瘋狂唔知點解播俾你聽，跟住咧，係唔知點解係咁重複啊，咁樣都有噶。佢極速剪俾你噶，即係你嗰啲唉聲嘆氣佢就剪出嚟咁樣，咪咯。跟住就話喂嗱，跟住之後佢仲要喺你
唱嗰句之前你就播俾你聽，跟住你就唔知點解又會笑住唱，又會有奇怪嘅感覺去唱，但係又好有趣地呢隻聲又係真係出乎意料地夾喎，所以我覺得佢因為我哋第一次咁樣錄音咧，咁樣磨合咧，我覺得幾好玩嘅，即係咁樣街我用呢個唔同嘅聲，因為佢又係一個好玩嘅人，佢又係傻嘅，我都係傻嘅咁樣。咁啊，過去幾年頭先一路講緊有一啲叫做 live 嘅演出嘅經驗咁啦，其實呢一啲會唔會都幫助到喺呢首歌錄音個 energy 度咧？你覺得都有嘅，係啊，你會，我覺得會捉嗰件事會快，係啊，捉唱歌嗰件事會快，同埋好有趣。今次其實錄音嘅過程都係唱 live 咁樣，因為個支咪係我哋攞得最 normal 嗰啲即係大家出 show 會見到嘅 SM58啊，Beta 58 A 去試嘅，所以我哋成件事錄音係揸住支咪喺度唱。真係好似係唱 live 咁樣，所以最後嘅成果，我哋所有嗰啲好貴啊萬幾蚊嗰啲咪咧，擺咗喺隔籬，我揸住支千幾蚊嘅咪就喺度唱，係啦，跟住佢哇 OK 呢把聲好 full 啊，咁跟住之後我都好 wonder，即係我冇機會試啲貴咪喎。我自己唔係好滿意，擺晒喺隔籬想試下，擺晒show 晒出嚟，但係你唔俾我試咯，係啦，咁可能之後有機會嘅，即係呢個酒櫃望住啲好貴嘅紅酒，跟住我就喺呢一刻飲下啲啤酒先，唔係呢一刻飲緊嗰個0.6% 嗰個 Judy， 唔緊要嘅，之後仲有噶嘛，所以一首歌做晒嘅，係都係嘅，係咁而喺MV 方面咧，頭先講真係好癲，又係玩住佢即係10幾個鐘咁拍啦。但係其實呢首歌本身有冇諗過會編少少動作落去？有噶，真係有噶。我其實有啲少少嘅跳舞嘅動作，唔係跳舞嘅，有少少律動啦。係咁，因為大家見到即係 MV 嗰度睇嘅話咧，在場仲有另一個演員嘅。係啊，咁啊，我已經記晒啲動作，但係佢唔識跳。係啦，咁啊，本身有啲動作咧都變咗冇動作。我本身仲想話搞一個即係可能。social media 整一個 dance challenge 咁樣，咁話呢一個就做唔到啦，係啦，咁我覺得有啲可惜嘅，係啦，都可以照做嘅。你話其實呢，冇人知我跳喺入邊都幾個動作，都冇人知我喐嘅，係咪先？唔得噶，唔得噶呢個。咁我覺得就唔緊要啦，下次啦，係。同埋啲動作留喺 live 做嘅唱嘅時候，咪喐下咯。我有幾下咯，係啦，幾下喐下啦，但係都係有 groove 咁樣跟住，其實律動嘅，係跟住我 groove 係要有嘅，係。咁但係其實呢一首歌嗰個叫說出個未來呢一個嘅 theme 呢一個頭先講堅持嗰樣嘢咁樣去構思 MV 嗰個 idea 或者用到甚至乎喺美術上啲色係會好鮮豔、好 sharp 去撞嘅咁樣。呢一啲有冇自己都有參與同團隊大家構思啊？反而音樂嗰邊多嘅。OK 啦，MV 就真係因為我自己唔叻喺畫面上面，係啦，咁所以反而 MV 嘅嘢就留翻俾專業嘅，係啦，導演啊佢哋去 handle，幫你諗，係啦，咁啊我唯一一個唔係好喜歡嘅就係嗰個未必係需要凌晨嘅，我覺得係啦，即係因為結果拍到我哋朝早7點幾左右啦，差唔多8點。跟住一齊飲早茶，係啦，咁我覺得喂，飲早茶，梗係飲早茶啦，拍通宵難得係咪先？即係冇 request 話，爭緊個女主角，我加翻個先咁嗰啲嘅，唔使住啦，唔使住啦係嘛？你提出咗個好好嘅意見，下個 MV 可以，下個 MV 可以，留翻呢個，記得呢一個係咪？係咪你醒唔起啊？係咪你用團隊講拍 MV 又係玩盡佢癲啲，所以佢哋就癲到同你拍通宵啊？係，可能你個方向係咁啊？我講可能真係講錯，有時都冇咁癲好。係啊，咁但係下個 MV 記得係啦，記住啊，記住揾女主角呢樣嘢，係啦，係啦，咁啊，所以大家見到而家Mike 出嘅新歌說出個未來啦，一個全新嘅開始，亦都2026年新嘅開始，咁我哋就期待住今年啦，你嘅作品啦，睇下頭先佢講嗰啲玩盡佢，我記得噶啦，我剪翻出嚟噶，嗰啲係每個月上嚟一次啊，喺啟德啊嗰啲啊，全部零售館啊，ASI 空地啊，係啊，係啦，咁啊，我哋一齊期待住啊，都戥你開心啊，加油啊！多謝你。